咁今日咧就有一個好消息同大家講，我哋公司咧就拎咗一個最低入場門檻嘅樓盤俾大家。應該咧就係全西馬最低入場門檻嘅地方。係啦，咁60萬馬幣係包啲咩咧？咁我哋仲有一個好消息要同大家講嘅，大家喺呢個示範單位見到嘅所有嘢咧，都係包咗嘅，係包啲咩咧？全屋企嘅精裝修啦、電器啦，同埋咧傢俬咧都會包晒俾大家嘅。呢個最重點係咩啊？佢有個好似 Dancer Park City 咁樣嘅湖㗎，即係成個生活環境咧都係好靚㗎。我哋咧喺嚟緊9月6號同埋7號啦，星期六日啦，就會有一個 seminar 喺香港嘅。大家好，歡迎收睇夫妻肺片，我係偉哥。我係 Micky， 我哋咧已經搬咗過嚟呢度住咗2年啦。大家咧睇完我哋平時日常嘅分享咧，都對移居過嚟馬來西亞好有興趣㗎喎。咁通常咧啲人過嚟咧就會申請 MMEH 嘅銀計劃啦。銀計劃咧除咗要擺15萬美金嘅存款之外咧，仲要買一層樓㗎喎。咁喺吉隆坡咧，或者喺怡保或者喺檳城嘅 Island 嗰度咧，都要係100萬嘅入場費啦。係啦，個入場門檻就係100萬馬幣啦。咁換言之咧，其實你呢個買樓咧，再加埋你嘅存款咧，其實講緊係都300萬港紙㗎。300萬港紙呢個數目咧，其實都唔低嘅。係啊，咁呢個數目咧就會令到人哋咧可能會考慮一下先啦。究竟要唔要過嚟馬來西亞啦？然之後咧，好多人都問我哋喎，哇，會唔會有一啲好低入場門檻嘅樓盤咧，可以令到我嘅申請費咧係降低好多咧？咁今日咧就有一個好消息同大家講啦，我哋公司咧就拎咗一個最低入場門檻嘅樓盤俾大家。應該咧就係全西馬最低入場門檻嘅地方。冇錯啦。咁我哋今日依家咧就身處拔杜架灣，大家咧唔知有冇聽過拔杜架灣呢個地方咧？可能咧你都未聽過呢個地方嘅。咁其實拔杜架灣咧同檳島咧只有1橋之隔嘅啫。咁經過一條第2大橋咧過到嚟咧。呢個地方咧就已經係拔杜架灣噶啦。如果大家有睇我哋之前嘅片咧，IKEA 咧同埋 Design Village 咧就喺呢一度嘅喎。係啦，咁呢度咧有一間全馬第2大嘅 IKEA 啦，咁同埋咧有一個全檳城最大嘅 Outlet， 大家都可能會有聽過 IKEA 啊或者 Design Village 啊，嗰個地方咧就係呢度啦。咁大家可能會話咧，呢個最低入場門檻會唔會係有啲伏地咧？會唔會好似森林城市咁樣咧？即係好似鬼城咁樣冇人喺度住係嘛？大家可能有呢個疑問嘅，我哋之後咧就會解答大家嘅問題啦。好啦，咁我依家咧就身處於 Aspen 嘅 showroom 啦。咁我身後呢度咧就係成個拔杜架灣嘅 master plan 嚟嘅。最緊要咧，大家要了解咗咩係拔杜架灣先。咁可以見到咧，其實佢成個 master plan 咧係非常之大嘅，係講緊幾千英畝嘅。咁喺呢一邊呢一 part 咧，其實係佢嘅第1期嘅工業園嚟嘅。大家可以放心啦。咁其實呢度咧就係一個高科技嘅工業區嚟嘅。咁咧就唔會有呢個空氣污染啦。咁有啲咩出名嘅廠商咧喺度已經進駐咗咧，就係 Richards 啦，就係做晶片㗎啦。咁亦都有 AMD 啦，相信大家都知道 AMD 亦都係一個做晶片嘅公司啦。咁呢啲咧就係大家可能比較熟悉啲嘅。咁其實仲有好多嘅公司咧都喺呢度入邊嘅。咁呢啲高科技公司進駐完呢度之後咧，咁可以帶嚟啲咩咧？就係帶嚟更加多嘅就業機會。所以咧呢邊啲樓咧，到時候除咗會升值之外咧，個租金亦都會升嘅。着燈呢一個 part 咧，咁就係我哋今日要介紹嘅地方啦。咁呢一個咧就係 Aspen Vision City。成塊地咧都係 Aspen 自己擁有嘅，咁個佔地面積咧就已經講緊係245個英畝，係講緊成1000萬多少少嘅平方尺，係一個非常之大嘅地方嚟嘅。拔杜架灣呢個地方咧，so far依家到呢個 moment 為止咧，其實已經算係非常之成熟㗎啦。食嘢啊、grocery 啊嗰啲全部都有嘅。啊，仲有一啲咧係我哋檳城、檳島嗰邊咧係冇嘅嘢，呢度都會有。就譬如啲咩咧？就譬如呢度有一個好大嘅一個運動場啦，咁呢個運動場咧係非常之大嘅，係可以攞嚟舉辦一啲可能足球賽啊或者欖球賽，係一個好大運動場啦，可以坐好多人啦，消防局啊、警察局啊都會喺晒度噶啦。除咗 Aspen 之外啦，其實仲有2個係比較大嘅起樓嘅發展商嘅，咁一個咧就係 EcoWorld。另一個咧就叫 Paramount。Aspen 咧，我覺得係最好嘅一塊地嚟嘅。點解咧？就因為咧，大家可以見到呢一條橋就係呢個第2大橋。咁
咁第二大橋咧，其實一落到嚟咧，轉左咧，最近咧就係 Aspen 啦。所以呢一塊地咧係最黃金嘅地段嚟。呢一度咧就係第一期嘅工業園啦。咁其實大家見到咧，其實隔離咧仲有嗰啲綠色嘅地咧，大家見到呢個 BKIP2啦。咁 BKIP2咧就係工業園嘅第二期。咁嗰邊仲有 BKIP3第三期。咁其實 total 加埋咧係非常之大嘅面積。即係咧，將來咧仲會有更加多嘅高科技公司咧會進駐呢度嘅。咁依家我身後裏邊呢個咧就係 Aspen Vision City 嘅成個 master plan 㗎。啱同大家講咗啦，其實佢成塊地咧 Aspen 嘅成塊地咧係差唔多成245個英畝嘅，即係差唔多成1000萬尺多啲啊。呢一度咧，大家過嚟望一望呢度先。係啦，咁呢一度咧其實咧就係一間 IKEA 嚟嘅。以前呢間 IKEA 咧其實係馬來西亞最大間啦。咁依家咧就變咗第二大啦。咁新山嗰間就比呢間大間，但係呢間咧其實都係非常之大嘅。咁啊，大概有成47萬尺，係啦。咁除咗入邊有 IKEA 之外咧，其實仲有一啲家私鋪啊，亦都有啲 grocery 啊，一啲超市喺入邊啦。係啦，咁就已經係非常之成熟啦。咁點解 IKEA 會喺呢個地方咧？呢個就係重點啦。IKEA 咧係呢一塊地咧係有股份嘅，佢哋係一齊去合作起呢個小區出嚟啦。係啦，咁 IKEA 嘅出邊咧，其實呢一度咧，就係一啲 drive-through 嘅區域嚟嘅，咁啊大家可以揸架車入去啦，然之後去買嘢食啦，好多餐廳喺度啦。咁有啲咩咧？有啲 KFC 啦，有麥當勞啦，有 Coffee Bean 啦。咁依家呢排咧就起咗間迪卡龍嘅，都好大間嘅一間迪卡龍啦。係啦，然之後咧仲有一個 Pick Up Cup 嘅，同埋已經有油站喺度噶啦。所以咧嘢食方面咧，呢度都可以揾到好多嘢食啦。然之後再過嚟隔離呢個區域。呢度咧都係佢哋 Aspen 嘅地區啦，咁呢個咧就叫做 Vervia， 咁已經係落成咗㗎啦。係咁呢一度咧就係一個商業小區嚟嘅，咁下邊嗰啲全部都係一間 shop lot 啦，咁入邊咧都有好多嘢食啦，可能嗰啲3餸飯啊、一啲 cafe 啊、中國菜啊，可能韓國菜入邊都會有嘅。呢個 shop lot 嘅前面咧，其實咧就係佢哋嘅排屋嚟嘅。係啦，咁佢咧其實依家咧就起咗第一期嘅排屋嘅，咁啊未 total 起晒啦。係啦，咁佢將來咧仲有第2同第3期嘅。咁呢個排屋小區咧，其實講真啊，係真係非常之靚嘅，因為佢隔離咧有一個 Central Park 喺度，係 Aspen 自己起嘅一個 Central Park 啦。我個人嘅感覺咧，其實佢係有啲似吉隆坡嘅 Desa Park City 嘅。佢係一個非常之大嘅湖畔公園啦，咁入邊咧係會有噴水池啦。佢5點半到6點鐘嘅時間咧，咁大家如果喺隔離嘅話咧，可以入去行下，因為佢咧個噴水池咧係會噴水，然之後嗰段時間咧去散步啊、去跑步咧，亦都係非常之舒服嘅。佢啲綠化咧係做得非常之好啊！咁喺呢一個 Villas 嘅隔離咧，咁咧就係 Virtue， 佢咧就係 Aspen 嘅第一個 condo 啦。咁呢度咧就已經係入成咗好耐㗎啦。咁依家已經有好多人住緊啦。咁喺 Virtue 嘅隔離咧，其實依家咧就有一間好大間嘅私立醫院喺度嘅，咁啊叫 Columbia Asia Hospital。咁呢一間咧，相信大家都可能有聽過啦，都幾出名嘅，同埋好大間嘅。咁同埋咧，佢係24小時嘅。過到嚟呢邊咧，咁啊大家見到 IKEA 啦。咁 IKEA 呢一個連住呢一個地方咁大塊地，究竟係咩嚟嘅咧？咁咧呢個咧其實就係一個非常之大嘅商場嘅。咁佢將來咧就會起呢個商場啦，係非常之大間嘅，係有成100萬平方尺。咁100萬尺係咩概念咧？就係13個標準嘅足球場咁大嘅，係一個非常之大嘅商場啦。咁如果到時候真係有個商場喺度嘅話咧，咁我相信啦，呢度嘅樓一定會升值嘅。商場嘅隔離，大家可以見到咧，仲有2個正方方，一個長方形啦，一個正方形啦。咁呢一個咧，其實係一個交通樞紐嚟嘅，即係好似 KL Central 咁樣啦。坐巴士去其他地方咧，就可能會嚟呢度啦。咁亦都據聞啦，個 LRT 站咧會喺呢度嘅。咁啊，暫時就未知啦。咁如果真係有 LRT 嘅話咧，我諗呢度一定真係非常之值得去投資嘅。喺呢個交通樞紐嘅隔離咧，就係我哋今日要介紹嘅樓盤啦。咁喺介紹呢個樓盤之前咧，大家可以見到咧，其實佢隔離咧都有一棟樓嘅。咁呢一棟樓咧就叫做 Vivo。咁 Vivo 咧就係今年啱交咗鎖匙㗎啦，喺年頭嘅時候。
咁依家咧已經開始陸陸續續咧有人入住喺嗰度啦。Vivo 咧其實係比較高少少啦，同埋比較多戶數啲嘅。我哋有上過 Vivo 呢個樓盤睇啦，咁其實咧睇完之後，我覺得係非常之有驚喜嘅。尤其是咧係睇完佢個平台層啦，個 facility 嗰層啦，個 facility 咧係非常非常之靚嘅。其實我覺得係仲靚過我而家住緊嗰度。我嗰度嘅價錢可能係講緊呢度嘅幾倍。喺我面前呢個咧就係 Versa 嘅 model 啦，大家可以見到咧呢個模型咧其實佢佔地咧係5.37嘅英畝，然後咧佢呢一個係一個住宅嘅用地啦，同埋佢係 freehold 嘅物業嚟嘅。大家可以見到咧，其實佢係有2座 building 啦，係 Tower A 同 Tower B 啦。咁 total 咧係有980個單位，每一棟咧係有490個單位嘅。大家可以見到咧，地下咧係有啲 shop lot 啦，跟住然後去到4樓咧都係停車場嚟嘅。咁5樓咧就係 facility 嘅地方啦 ，total 咧就係1.66嘅英畝啦。其實咧係一個算係相當大嘅 facility 層嚟嘅。大家咧可以見到咧呢度嘅 facility 咧係好多元化嘅。首先咧佢係一個 full size 嘅籃球場啦，然後咧佢又可以變成一個小型嘅足球場喎。跟住咧，佢旁邊咧就有一個滾軸溜冰場啦，咁就可以俾人哋玩下 roller 啦喺呢度。中間嗰度咧有2個有頂嘅地方啦，咁一邊咧就係 gym room 啦，另外一邊咧就係瑜伽室。跟住最前面咧仲有一個標準嘅泳池啦。我哋咧對佢哋嘅 facility 咧係好有信心嘅，因為咧我哋喺介紹呢個之前啦，我哋已經去咗佢哋另外一個樓盤啦，就叫 Vivo 啦。咁我哋睇過佢嘅實物咧，佢哋嘅 facility 咧係做得唔錯嘅，同埋係有質素嘅。大家咧見到咁樣嘅 facility 係咪會覺得嗰個管理費會好貴咧？其實佢哋管理費咧就係馬幣0.25，咁咧如果計翻一個703尺嘅單位咧，就可能係 around 175蚊馬幣。咁我覺得咧係非常划算咯。好啦，咁我哋依家咧就嚟到 Versa 嘅示範單位啦。咁我呢家身處呢個位置咧，其實就係呢個單位嘅門口位嚟嘅。咁呢度咧其實都係屬於自己嘅啦。呢一個單位咧就係一個703尺嘅單位啦。咁就係2房2廁嘅。咁入到嚟呢個示範單位咧，俾我哋第一個感覺咧就係，哇！原來一個703尺嘅單位咧都可以係好大嘅喎，都算係幾闊落喎。係啦，因為咧佢嘅樓底咧其實講緊有差唔多成10尺嘅。都係算係幾高嘅一個樓底啦。咁我哋仲有一個好消息要同大家講嘅，大家喺呢個示範單位見到嘅所有嘢咧，除咗一啲擺設啊、牆紙啊之外咧，其他嘢咧都係包咗嘅。係包啲咩咧？全屋企嘅精裝修啦、電器啦，同埋咧傢俬咧都會包晒俾大家嘅。咁一入到嚟咧，其實個感覺係非常之良好啦，因為佢嘅 design 咧。我覺得都係非常之 modern 嘅，即係俾人一個非常之溫馨嘅感覺。我嘅右手邊咧就係一個廚房嘅 area 嚟嘅。咁呢個廚房咧就做咗一個 L shape 嘅廚房啦。咁呢邊咧就有個電磁爐啦，有個抽油煙機啦。咁呢啲咧都係會包晒嘅。下邊呢啲櫥櫃咧亦都係會包埋俾大家嘅。咁呢邊咧就有個好大嘅星盤啦。咁呢個洗碗啊、洗碟啊都係非常之方便啦。大家可以見到呢度有個好大嘅窗啦。咁到時候咧個窗都係會有咁大個嘅。咁行到嚟呢一邊咧，咁呢邊有個好大嘅櫥櫃啦。咁可以俾大家擺好多嘅雜物嘅，我相信。同埋咧，佢亦都會包咗一個好大嘅焗爐喺度嘅。隔離呢度咧就係一個飯廳嘅 area 啦。咁到時候咧，佢都係會包埋俾大家嘅。過到嚟一邊咧就係一個客廳嘅位置啦。咁呢客廳咧其實擺咗一張3人位嘅 sofa 喺度嘅。其實我幾中意佢啲家私嘅，其實，因為咧佢嗰啲家私咧都係一啲比較溫馨啲顏色嘅木系啊，一啲白色啊或者灰色嘅系列咧，俾人哋感覺咧就好似返咗屋企咁樣。呢個客廳嘅闊度咧其實係有9.5尺嘅，擺到一個65寸嘅電視機咧都冇問題嘅。其實呢個單位咧有2種 layout 啦，一種 layout 咧就係有露台啦，另一種咧就係冇露台嘅。咁呢一個咧就係一個冇露台嘅設計嚟嘅，咁到時候咧就係一個大玻璃窗嚟嘅。咁如果係有露台嘅設計係點咧？咁佢個 size 咧其實都係一模一樣嘅。大家見到呢度有張 balcony 嘅貼紙啦。咁到時候咧，其實呢度咧去到呢度咧就係一個 balcony 嚟嘅。個 balcony 咧咁就係2.5尺乘以9.5尺，唔算話太大嘅一個露台，但係起碼都有。係啦，咁大家可以去露台唞下氣咁樣都幾唔錯嘅，我覺得。睇完飯廳咧同客廳之後咧，咁我哋就睇下啲房啦。咁呢度咧
中間咧就有一條走廊位啦。估都估唔到一個7、8尺嘅單位咧，佢都係一個 laundry 嘅位置喎。大家可以整成一個 laundry 嘅位置啦，就係一個洗衣間咁啦。咁呢個電器咧，洗衣機咧都會包埋俾大家嘅。然後左邊呢度咧就係第一間房啦。咁呢一間咧就係一間細房啦。第一眼見到感覺係咪覺得非常之溫馨咧？其實我覺得佢啲傢俬咧，嗰啲 design 做得真係幾好嘅。間房咧雖然就話唔係好大間啦，但係乜嘢都有㗎啦。衣櫃啦、書台啦，跟住呢度咧仲擺咗一張 queen size 嘅床嘅，好貼心喎。呢邊咧仲有一個好大塊嘅鏡，俾大家可以臨出門口前啊，可以整理下自己嘅儀容。咁嚟到呢一邊咧，呢一個咧就係一個客廁嚟嘅。大家所見到嘅嘢咧都會包晒俾你嘅。普通嘅一個廁所啦，呢個咧就係一個淋浴間啦。大家可以見到呢度係真係冇遮冇擋啦。沖涼嘅時候咧一定會淋濕㗎啦，我諗。咁大家可以自己去改動一下啦，可能呢度整翻個玻璃喺度啦，即係可以咁樣開合嗰啲，咁樣就唔會淋濕咯。係啦，咁啊比較簡潔啲嘅一個廁所啦。嚟到最後啦，咁就係主人房啦。呢個主人房一入到嚟嘅感覺咧，我覺得佢都幾大間㗎喎。呢度擺咗張 queen size 床之後咧，其實佢仲可以係3邊落床啦。呢邊仲可以有個 area，你其實可以擺一個床頭櫃喺呢度啦。係啦，咁到時候呢度咧亦都係一個落地大玻璃嚟嘅，個採光都幾好嘅，同埋咧佢都有埋電視機嘅喎。咁呢邊咧亦都係有埋個大衣櫃俾你啦。然之後衣櫃嘅入邊咧就係主人嘅套廁。主人嘅套廁咧比客廁咧係會大少少嘅，個空間感係大好多嘅。咁亦都係會包晒所有嘢俾你啦。呢啲嘅鏡櫃啦，呢啲嘅星盤啦、馬桶啦，全部都會包晒俾你嘅。咁呢度咧亦都係會有塊玻璃，大家可能都係要自己少裝修一下啦。如果大家唔想淋濕個廁所嘅話，大家係咪好好奇咧？點解呢度呢塊玻璃係透明？梗係唔係透明㗎啦。咁呢度咧其實都係會係一啲磚嚟嘅，咁就會封到頂。咁上面咧會有一個透氣窗咁樣嘅，放心啦，就唔係黑廁嚟嘅，係會有通風嘅。好啦，咁我哋依家咧就揸車兜呢度嘅環境俾大家睇一睇先。咁依家我哋咧就喺呢個 Aspen 嘅 showroom 出發啦。大家可以見到佢啲路咧，全部都係好寬敞嘅。然之後我哋左邊呢度咧轉入去，咁呢一度咧就係 Aspen 嘅一個 shop lot 嚟嘅，咁全部都係鋪頭嚟㗎啦。大家見到咧就已經係有好多鋪頭咧就已經開咗業㗎啦。呢啲係日本餐廳啦，有呢啲板麵啦、雞煲啦。前面仲有啲食粥㗎啦、三餸飯啦、燒味飯啦，等等咧都有嘅，已經係好多餐廳喺度㗎啦。呢度仲有一間咧係茶餐廳嚟嘅。咁喺樓盤咧，其實過到嚟呢個 Design Village 咧，講緊都係我諗大概5分鐘左右啦。5分鐘左右嘅車程咧，就會嚟到呢個 Design Village 㗎啦。大家可以睇下，係好大嘅一個 outlet 嚟嘅。咁入邊都有好多餐廳啊，同埋好多嗰啲可能一啲名牌啦，又唔係話太出名嘅名牌啦，但係都有嗰啲名牌咧會有 discount 嘅。前面少少呢度咧就係一間澳洲嘅大學，咁啊叫做 UOW。佢個校舍我覺得都起得幾靚嘅。呢度咧就係一間好大嘅私立醫院啦 ，Columbia Asia Hospital。咁依家佢就試業緊，就差唔多開業㗎啦。咁大家見到佢係有24小時嘅，即係大家要睇急症嘅話咧，都係可以喺呢度。咁左邊呢度咧就係好多有一啲 shop lot 啦，一啲餐廳啦，又係好多嘢食嘅。咁呢度澳白咖啡都喺呢個位置啦。咁有愛茶啊，嗰啲飲品店啊，同埋要有啲細間啲嘅 supermarket 啦。呢間就叫做99 supermarket，就細間啲嘅。
我隔離呢度咧就係佢嘅第一個 condo 嘅建築物啦 ，Aspen 嘅第一個建築物就係叫做 Virtu。咁依家已經入晒伙㗎啦。再前面嗰度咧，大家見到咧就係嗰啲排屋 ，Aspen 嘅排屋 Villas 入第一期已經入咗伙㗎啦。左邊呢度咧就係 IKEA 啦，然之後再隔離咧其實就係嗰啲 drive-through 嘅 area。左邊呢一笪空地咧，其實就係將來會起商場嘅地方啦，同埋呢個交通樞紐嘅地方。大家見到嗰度係有個，依家係起緊一個小型嘅足球場，咁俾後生仔去喺呢個社區度有多啲活動去玩下。遠少少咧，大家見到咧就已經見到呢個 Versa 我哋要介紹嘅樓盤嘅地盤啦。咁隔離咧就係 Vivo 啦。樓盤嘅地盤就喺呢度啦。佢依家已經起到差唔多係8樓左右啦。Facility 嗰層已經起好㗎啦，停車場都起好晒。好啦，我哋依家咧就嚟到 Vivo 啦。咁 Vivo 咧就係 Versa 嘅前一期嚟嘅，即係佢嘅大佬啦。咁依家咧就已經入晒伙㗎啦。嗱，咁呢一層咧就係佢 facility 嗰一層啦。咁其實講真咧，呢啲 facility 咧，我估唔到用呢個咁嘅價錢咧，可以有咁靚嘅 facility 咯。呢度咧係真係靚過我嗰度住嘅地方，我都好羨慕呢度嘅人可以有咁嘅 facility。咁首先咧，佢個 gym room 咧，我覺得係非常之齊全啦，連嗰啲戰繩啊，然之後仲有個大輪胎啊，呢啲咧其實係唔係非一般嘅 gym room 有嘅。然之後咧，呢度就係一個好大嘅平台啦，跟住仲有呢個，我覺得係真係都係好少見嘅，有個籃球場都係算係都幾大嘅一個籃球場喺度啦，入邊已經見到有人喺度打緊籃球噶啦。然之後咧，最正係咩咧？嗰個泳池，個泳池咧係好大嘅，同埋佢有2個嘅，一個咧係俾大人嘅泳池啦，一個咧就係俾小朋友嘅泳池。咁小朋友嘅泳池隔離咧，仲有一個小朋友嘅室外 playground。哇！真係超正，如果 Eden 過到嚟咧，就真係會發晒癲㗎啦。好啦，我哋啱啱咧就已經睇晒呢個示範單位啦，又睇埋呢個成個Batu Kawan嘅 master plan。係啦，咁相信咧大家對Batu Kawan啦，甚至係呢個樓盤咧都有啲了解㗎啦。咁我哋依家咧就坐低分析一下點解呢個樓盤咁值得去買啦。同埋你可唔可以講清楚60萬馬幣係包咗啲乜嘢？係啦，咁60萬馬幣係包啲咩咧？其實買樓咧都會有啲稅項嘅，尤其是喺檳城呢一邊啦。咁買樓有啲咩稅項咧？咁第一你就要俾一個 MOT 啦，MOT 即係印花稅啦。係。咁咧呢個 MOT 咧就係4%嘅，樓價4%。係。嚇，然後咧，如果大家喺檳城咧買樓嘅話咧，其實仲有一個叫做外國人稅嘅，外國人稅咧就係3%嘅。同埋有一個叫做 State Levy 嘅，都係檳城政府收嘅錢啦，就大概1萬蚊至15000蚊馬幣左右啦。同埋咧，仲有個律師費嘅，就大概係0.5%啦至1%。換句話咧，大家喺賓都嗰邊咧買一個單位咧，你要加多額外嘅7至到8%嘅。係。即係層樓如果係100萬嘅話咧，你係要俾 total 107至108萬啦，就先可以買到呢層樓啦。但係呢層樓點解咁值得買咧？就係因為呢個60萬馬幣咧，就已經係包括咗我啱啱所講嘅所有嘅費用㗎啦。係啦，即係 MOT 啊、律師費啊、外國人稅啊，同埋咧就係包晒全屋企嘅所有嘅裝修同埋傢俬、電器，全部包晒俾你哋。點解會有60萬呢個數咧？咁其實如果大家本地人嚟買咧，其實咧個價錢大概係40幾萬左右啦。呢一個數目咧，其實咧我哋外國人咧係買唔到嘅。係啊，因為我哋要喺度買樓啊，其實一定要買一啲50萬馬幣以上嘅樓啦。係啦，咁同埋咧 MM2H 嘅條件咧係60萬馬幣。如果大家想申請銀級嘅咧，就一定要買一個60萬馬幣以上嘅樓。如果要裝修一個咁嘅單位咧，我相信啦，就要大概8萬蚊馬幣左右，再加埋4% 嘅 MOT 啊、3% 嘅外國人稅咧，加埋咧，其實呢個單位咧係真係好抵嘅。我哋係特登同發展商傾翻嚟呢個單位啦，係啦，咁就係專門係 for 我哋嘅觀眾啦去申請 MM2H 嘅。係啦，如果大家咧直接 walk in 入嚟咧，都未必會買到呢個單位。係買唔到呢個單位嘅，但係你可以同佢講話，我係夫妻肺片嘅觀眾。係啦，咁佢哋就會話俾你聽呢個 package 㗎啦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同埋咧，我覺得
拔杜架灣呢個區域咧，未來嘅發展咧都係非常之好嘅。係啦，大家可以見到咧，其實佢嗰啲街道啊、嗰啲店鋪啊，其實 design 得非常之有規劃嘅，有行人道啦，亦都有行車路啦。啲車路咧其實都係闊過喺賓島嗰一邊啦。咁可能大家會諗咧，哇！呢度咁多單位，到時會唔會收翻嚟好難租出去㗎？我諗就應該唔會啦。附近咧係好多就業機會啦，例如 IKEA 啦，跟住附近好多 shop lot 啦，再加埋有工廠啦，仲有 Design Village 嗰邊啦，好多員工要翻工啦。咁其實咧呢啲700零尺嘅單位咧，對一啲單身人士咧或者兩人家庭嚟講咧係非常之搶手。再加埋呢邊嘅裝修，大家見到咁靚，如果大家見到即係上網見到呢個盤咧，就肯定要租呢一度先㗎啦。Vivo 咧都係佢哋旗下嘅樓啦，咁我哋就有本地嘅朋友咧，就收咗樓之後咧，裝修完之後都唔夠1個月啦，就已經租咗出去，都差唔多2000蚊馬幣嘅租金。仲要係嗰啲裝修咧，其實係冇咁靚嘅，係因為佢哋 Vivo 咧或者係本地人過嚟買咧。佢哋嘅單位咧全部都係清水樓嚟嘅，係啦。咁清水樓如果大家攞嚟出租嘅話咧，我相信啦都唔會裝修得咁靚。裝修得冇咁靚嘅情況下咧，都可以租到1800至2000蚊咧。我覺得係幾好嘅。一個60萬嘅樓啦，然之後你租到1800至2000蚊咧，其實個回報率都有成3.6至4%嘅。呢個回報率咧，我覺得係喺檳城嚟講係相當之唔錯嘅。咁有啲咩人適合去買呢個單位咧 ？total 嘅費用究竟係幾多咧？咁就要計下。咁就要計條數俾大家睇一睇啦。大家都知道申請銀級咧嘅 MM2H 咧就要擺大概15萬美金嘅存款啦。係，即係差唔多60萬馬幣左右。係啊，65萬馬幣啦。係啦，我計多少少啦，就65萬馬幣左右啦。加埋呢層樓就60萬馬幣。係啦，咁其實加埋咧，其實120萬鬆少少啦。但係咧，大家要留意翻啦，其實咧存款嘅一半咧，其實可以draw出嚟攞嚟買呢層樓嘅。係啦。係啦，即係當佢65萬啦，咁除翻一半咧。50% 咧就係大概係32萬5，呢一層樓就60萬啦，然之後減去32.5萬咧，咁即係27.5萬，再加埋65萬嘅存款咧，就大概係92.5萬，未計嗰啲申請費其他費用啦，咁就92.5萬馬幣咧就已經可以申請到 MM2H 噶啦。用翻今日嘅匯率嚟計啦，1.85啦，咁計翻出嚟咧就係大概170萬港幣左右。係啦，如果個馬幣咧升到去2.0嘅話咧，咁我180萬港紙咧就啱噶啦。呢一個咧真係全西馬啦，最低申請 MM2H 嘅入場門檻嘅樓盤嚟嘅。因為咧其實好多觀眾問我啊，佢哋咧未 confirm 將來會唔會真係長期喺度 stay 啦，好多人都喺加拿大或者英國啦，佢哋只係想揾即係有呢個 visa 想過嚟呢度避寒。因為英國加拿大嗰邊如果真係落雪啊好凍嘅時候咧，佢哋就諗住喺度 stay 半年咁樣，咁佢哋又要申請 MMEH， 如果買太貴嘅樓咧，佢哋又覺得好似蝕咗咁樣。係啦，我覺得咧呢一度咧係一個最好性價比好高嘅入場門檻，因為首先你唔需要擲住啲錢先啦，然後咧佢就又可以租到一半錢出嚟喎。跟住咧，佢仲要係可以慢慢俾啦，因為佢2027年先收樓嘛。咁換言之咧，就2027年先俾埋最後一筆嗰個費用，所以就比較彈性啲。因為呢層樓咧，其實依家大概起咗25% 左右啦，起到8樓咁樣，大家要俾嘅首期嘅費用咧就大概係25%，即係大概15萬馬幣到啦。係。你哋預鬆啲咯，可能18萬馬幣左右。15至18萬馬幣左右啦。你當佢再鬆啲啦，20萬馬幣啦。同埋第三點咧，我覺得係有啲咩人適合買咧，就係佢真係未決定到自己想住喺邊度。即係好似我哋咁樣帶住2個小朋友，可能大個即係Eden同埋 Ellie 大個少少嘅時候，我哋想落吉隆坡發展，但係又唔想俾層樓綁住。香港人有個 concept 就係我咁貴買咗呢層樓，就想 stay 喺呢度同嗰層樓綁住咗。咁如果買呢度嘅話咧，你自己租嘅話，你又彈性啲啦。你中意落吉隆坡住又好，JB 住又好，檳城住又好，你都話唔使話有咩負擔，因為呢層樓就係愛嚟出租俾人哋嘅。你可能啱啱嚟，你都對馬來西亞唔係好熟悉嘅，然之後你落腳點可能揀咗喺檳城啦，係啦，咁你喺檳城你咪租住先咯，可能租1-2年試一試究竟適唔適合呢度居住先，咁可能有啲人會覺得，原來檳城有啲悶啊，我住2年之後我可能會落去 KL 住嘅，係啦，咁呢一個方案咧就係最適合你哋咯。係因為你就唔使綁死啊嘛，係啦，咁你就可以呢度又租2年，然之後吉隆坡租2年，吉隆坡住滿咗，然之後去新山多住多2年，哇咁啊幾正係咪先？
都幾正。如果冇兩個細路，我都想咁樣玩，好正。係啦，加上呢一層樓，我覺得係都呢個地區啦，唔好話呢層樓啦，呢個地區都係一個非常之有投資潛力嘅地方嚟嘅。係，大家見到咧呢一邊個規劃係幾好㗎。你見到咧，我哋揸車嘅時候咧，嗰啲路咧全部都鋪得好靚啦，跟住佢啲綠化又做得好好喎。呢度最重點係咩啊？佢有個好似 Denser Park City 咁樣嘅湖㗎，即係成個生活環境咧都係好靚㗎，即係唔會話因為個樓價低而令到周圍個環境好似好低檔咁樣。呢度附近咧係發展得好好㗎。相信咧將來呢個樓盤起完之後咧，出租一定係冇問題嘅。係咁我哋公司咧都會包埋呢個出租服務俾大家啦。咁大家都可以揾我哋幫你去出租、去管理呢個單位嘅。係啦，我哋公司咧一條龍服務。我哋有團隊就幫你哋可能到時收樓啦，跟住然後出租俾人啊，都有人會 handle 嘅。收樓係講緊係2027年第二季啦。係啦，咁就我哋都會有back up 嘅，咁就有驗樓師上嚟幫大家驗樓啦。咁就會收翻少少錢啦，但係唔係好貴啦。所以咧呢個樓盤我覺得係非常之值得去買啦。如果大家要申請 MM2H 嘅話，咁如果大家咧真係對呢個樓盤有興趣咧，就可以喺下邊嗰度揾我個 WhatsApp 啦，你就聯絡我，就問嗰個 details 啦。又或者咧，我哋9月頭咧就會帶呢個樓盤翻去同大家見面。我哋咧喺嚟緊9月6號同埋7號啦，星期6日啦，就會有一個 seminar 喺香港嘅。咁到時咧，我哋就會將呢個樓盤帶翻去俾大家。但係咧，我唔保證啊，呢條片出咗之後，嗰啲單位會唔會有人 hold 咗，或者到時可能真係冇晒咁樣，我就唔保證啦。所以大家咧，如果有興趣咧，就直接先 WhatsApp 我先，可以 reserve 咗個單位先。如果大家都想報名參加我哋嘅 seminar 嘅話咧，咁可以直接 click 下邊嗰條 link 啦。我哋有個 Google Form 嘅 link 俾大家嘅，咁大家咧就可以喺嗰度報名啦。係啦，同埋咧嚟緊，如果8月、9月、10月咧，大家已經 plan 咗過嚟檳城呢一邊住啊，又或者過嚟呢邊旅行咧，都可以 contact 我啦。我哋可以揾人咧帶你哋去實地考察呢度嘅生活環境啦，同埋呢度嘅樓盤係點樣嘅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呢條片咧就到呢度完結啦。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咧，就記得俾個 like 啦，未訂閱我哋朋友咧就要訂閱我哋啦。同埋記得撳埋個鐘仔啦，我哋有咗新影片咧，你就要收通知噶啦。好啦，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